咪咪就太犀利，阿肥兜跳唔起。係，就下你啊，但係俾翻我啊。哦，喂，邊啊？俾翻我。你一要一放佢彈到你。俾翻我。喂，肥兜。肥兜，你識唔識玩㗎？喂喂。俾翻我。哎呀，喂，俾翻我，唔係咁玩㗎，就係佢講。喂，你想去邊呢？豆豆，俾翻我。兜兜成日去搶嘅。翻返嚟新聞時間，佢唔識玩。國會方面話咧，世博期間仲要胡添咁。要遵守中國嘅法律。另外，園區主建築之一世博族今日完工，由天文台喺上海報道。世博園區90%工程已經完成，包括位於中心地帶嘅世博族。呢條長1公里嘅走廊貫通園區，上個由天幕同埋綠色建築陽光谷組成。哇！好跳，跳到好高，佢成日咧都掹走嘅，咁樣一個好快玩完嘅啫喎，得啊？要錢買嘅喎，仲要胡添。世博族係園區永久建築之一，半年會期之後，你識唔識玩㗎，蝦仔？提供餐飲、娛樂、商業會展等綜合服務。而位於中國館旁邊嘅香港館已經見到雛形。有記者關心世博期間上網會唔會同掹甩佢隻牙定啊！解禁網站。你睇下佢衰啊！佢點解要咁做啊？咦！你搞到全世界都冇玩衰仔。哇！勁啊！而今屆世博首創嘅城市最佳實踐區建築工程仍然做緊，香港將會建築哇！好混亂嘅應用。變態。世博完結之後，實踐區將會打造成類似上海天地咁樣嘅地標。無線電視記者潘慧蘭喺上海報道。我眼都跳得好高喎。勁啊！唔係佢開頭都冇跳得咁勁啊，玩得多咧好似跳得高啲。係啊，兜兜最 cheap 嘅。兜兜都高咗咯，而家。兜兜邊度跳啊？好咗㗎啦，已經佢開頭唔跳添啊，衰到。可以刺激起購買欲咧？如果話首飾係女士嘅至愛，呢一架名車肯定可以吸引男士嘅目光。中新網報道，由網民專家選出嘅內地10大奢侈城市，頭5位依次係上海、北京、杭州、廣州同埋深圳。調查者嘅評論認為，廣州人嘅購買力令人驚歎，加上成日去香港買嘢，亦都影響咗佢哋嘅消費習慣。女士喺打扮方面。